哇！嗱，呢個鳳冠啊，靚唔靚啊？古代人嘅鳳冠，真係好鬼靚啊！真係。以前添啊，仲會有一個，真係好鬼靚。哇！呢條金頸嘅，哇，無敵啊！呢條簡直，你帶會唔會墜親條頸呢？嗱，水貝國際今日個金價咧就940啊！呢套成套咧，頭先計咗人仔咧，上次我哋問呢個超人仔咧，就而家係9400幾。係啦，係啦。嗱，呢一套金飯碗啊，睇下幾多錢？930金價30萬塊少一套30，28000幾多啊？28800。28800。可唔可以拎套金飯碗俾我睇睇得唔得？嗱，呢個金飯碗咧，總共幾多克啊？這個30克，30克嘅。個手工幾多錢啊？手工30，手工就30蚊克，所以咧佢計出嚟就28800啦。哇！祝大家富貴啊！哇！你有冇咁富貴啊？愛嚟食飯啊，攞個金飯碗。食飯。太近啦！唉，好啦。夾餸俾你食餸。哇！唔好咁近啊，大佬。食飯。哇！嗱，結婚戴個鳳冠幾靚啊！金皇冠啊，靚得緊要啊！準備多少個？呢隻就金鳳啊！真係冇辦法唔拍，本來都唔想拍噶啦，成度都金光閃閃啊！你睇。嗱，金玫瑰啊，邊個有情人啊？送朵金玫瑰俾你啊！幾靚！哇！一樣你睇人多到，哇，幾鬼靚啊！鳳冠好靚啊呢個。你要幾多克重㗎？我要幾多克重？我加重。哇！嗱，呢啲你睇呢啲金鳳啊，哇魚啊幾靚！嗱，哇你睇下幾靚。豬仔啊！傷好晒㗎啦，啲豬啊！嗱，俾你睇下夠唔夠殘眼？哇！全部都金光閃閃啊！夠唔夠靚？金佛啊，真係有啲殘眼嘅，睇閃到閃啊閃啊閃啊！哇！靚女話呢啲錶嘅錶帶咧係3條9嘅真金啊！哇！咁一隻咪好貴啦，一隻錶幾多錢啊？呢個多少錢啊？呢個？女錶啊，女錶。哦，一條3萬多，但係佢嗰個金有幾多？個金有幾多克啊？30多克。哦，個金已經30幾克。咁佢會唔會變形㗎？即係大下咧，譬如佢會唔會熱咁樣會走樣㗎？金不會少啊。金嚟啊！金不會少，也不會變形。哦，即係佢唔會變形㗎。定金工藝。即係一個普通嘅女裝都3萬幾，因為佢有成30克。3萬多啊。咁又唔係咩喎？嗬 ，OK 喎，犀利，真係好貴。唔睇咯，好啦，唔該。呢個金條都係真㗎啦，3條9㗎啦。我諗下最細嗰條啊，呢一條大嗰條使幾？哦，呢個4個9嘅，4條9。9萬多嘛。9萬多。100克9萬多，細嗰個咧？小的看克重嘛，10克的就。睇重量。10克重大概要幾多錢啊？今天的話930一克。930。哦，930一克即係9300。對呀。哦。呢個細嘅10克，呢個係4條9嚟嘅，呢個4條9嚇。儲下錢都幾好啊，愛嚟。OK。哇！你睇下幾鬼多人，許貝1號啊！哇！你睇呢個。哇！如果結婚戴呢啲真係簡直勁啊，靚爆鏡啊，靚足全場啊！嗱，今日牌價932啊，今日牌價932啊嚇，係咁先，拜拜。現場啦，我哋睇下個現場嘅環境點先。嗱，你睇大島，嗱大島你睇，哇係，今晚咧個主人家擺大壽喎。啊，你講下有咩感想？佢好大喎，原來幾多隻㗎？好大扮嘢咋呢度，70幾圍啊，74圍啊，74圍，真係大島，我都係第一次見，你睇，哇，真係誇張你睇。大島，哇！嗱，已經擺好晒嗰啲位㗎啦嚇，今晚咧各位準時入席嚇。
識做啦嚇，起碼都喺酒店起碼過千啦。嗱，你俾翻拜拜。個禮金。夢想秀搖滾之夜啊，2025啊，Rock Together 啊，原來係。